大家好，我係今日你哋嘅伸展導師，我叫 Kelvin。咁今日咧會同大家介紹5個嘅伸展動作。我哋咧會先伸展我哋嘅軀幹啦，然之後咧伸展我哋嘅四肢，最尾咧就會伸展我哋嘅頭部嘅。咁開始之前咧，想問問大家有冇新傷舊患，或者你哋嘅家庭醫生或者你哋嘅物理治療師同大家講話你哋唔適合做伸展運動咧？OK， 都冇嘅。咁一陣間咧，我哋嘅伸展運動嘅時候咧，我有機會咧為咗指正你嘅動作去掂一掂你哋嘅身體嘅。咁啊，如果你哋覺得介意嘅話咧，就而家早啲同我講啦。OK， 都冇嘅。咁我哋喺開始伸展之前咧，我哋做翻少少簡單嘅熱身運動先。好，我哋雙手叉腰，咁我轉腰向左望我哋嘅右腳腳踭。好，保持我哋嘅深呼吸。OK， 好，呼氣慢慢回正。好，轉另一邊。OK， 好，放鬆回正。好，我哋雙手互扣啦。我哋會轉一轉我哋嘅手腕腳腕嘅，先做我哋嘅左腳同埋手腕先。好，轉另一邊。好，第一個介紹嘅動作咧就係梨狀肌。咁梨狀肌喺邊度咧？咁咧就係我哋 pat pat 臀大肌呢個淺層肌肉入邊深層肌肉嚟嘅。咁咧就我哋好多都市人啦，喺 office 裏面做嘢啦，咁成日咧都會坐住我哋個 pat pat 即係梨狀肌啦，壓住咗嘅。咁如果唔伸展嘅話咧，成日壓住咧會容易發炎啦，令到我哋出現個椎間盤突出嘅情況啦。咁所以我哋就建議咧要做翻個梨狀肌伸展嘅。咁我哋首先揾張凳去做一個工具先。好，咁張凳咧有冇 iPad 都唔重要㗎啦。咁最緊要咧，我哋要揾張穩固嘅凳。咁所以咧，如果有碌嘅話咧，就要盡量避免佢啦。咁首先我哋會坐低佢先啦。好，我會伸展我右邊嘅梨狀肌先嘅。咁啊，抬高我哋嘅左腳啦，然之後攞我哋右手捉住我哋嘅左腳腳腕啦，輔助佢。係啦。好，咁咧就將大家會見到啦，我個腳膝頭哥位置啦，有機會咧微微會抬高咗嘅。咁啊，因為咧我哋每個人咧肌肉咧嗰個拉緊嘅程度都唔同嘅，咁有機會比較高啲，有機會咧比較低啲。咁去翻到我哋正常嘅位置就可以嘅啦。咁 keep 住啦，當我右手咧去捉住我嘅右腳腳腕啦，我會伸展我嘅左邊嘅梨狀肌先嘅。咁然之後咧，將我嘅左手近尺嗰個位置放喺大髀位置。挺直個人，咁啊，然之後微微將個重心挨向前面。當我哋梨狀肌咧 feel 到有個拉伸嘅感覺咧，就可以停喺度 hold 喺度啦。大概 hold 12至15秒。4、3、2、1 ，OK， 慢慢放鬆。好，然之後放低。好，轉另一邊，右邊嘅梨狀肌伸展，抬高你右腳，左手咧捉住腳腕，放喺大髀位置。係啦，右手我哋嘅尺骨放喺大髀，右腳大髀。挺直個人，然之後咧慢慢將人挨前 ，feel 到個梨狀肌咧有少少伸展咧，就可以停喺度 hold 大概12至15秒。係啦，記住我哋呼吸嘅拉伸嘅時候咧，都要保持翻我哋正常嘅呼吸。係啦，唔好閉氣啊。4、3、2、1 ，OK， 好，慢慢放低。第二個要介紹嘅動作咧，就係我哋嘅內收肌群。內收肌群喺邊咧？就係我哋大髀內側呢個位置啦。咁平時啦，我哋做運動啦、行路啦、上樓梯咧都會用到嘅。咁啊，如果咧我哋用得多但係唔去伸展嘅話咧，好容易令到我哋嘅肌肉支撐咧就比較弱啦，同埋咧可能會企得唔穩，可能駝背啊呢啲狀況。咁所以我哋要建議而家做翻個內收肌群嘅伸展啦。好，咁首先我哋會坐低先嘅。好，坐低之後啦，我哋咧雙手啦捉住我哋腳腕啦，令到咧我哋腳掌咧貼腳掌。呢個動作啦，我哋會叫做一個蝴蝶式嘅動作啦。咁啊，盡量咧腳掌貼腳掌，然之後咧拉近我哋自己身體，坐直個人。咁咧會見到啦，我個膝頭哥啦可能會微微咁升高嘅。咁啊，視乎人嘅狀況啦，可能比較緊咧就會好高。咁啊，如果可能好鬆嘅話咧，就會貼晒落地下嘅。咁啊，正常咁放就可以啦。挺直個人啦，然之後咧將我嘅兩邊嘅尺骨啦放喺大髀兩側，係啦。然之後攞我哋身體嘅重心慢慢咁壓落去 ，feel 到我哋內心肌群咧有少少 tension 就可以啦。我哋吸啖氣啦，個身微微挨前，都喺呢個位置大概12至15秒。4、3、2、1 ，OK， 放鬆。第三個要介紹嘅動作咧，就係我哋嘅肱三頭肌伸展。肱三頭肌喺邊咧？就係我哋俗稱巴拜肉呢個位置啦。咁咧最主要咧係穩定我哋嘅連接啦，同埋穩定我哋嘅
肩關節啦，同埋手踭關節啦。咁同埋我哋做運動嘅時候，可能做啲掌上壓嘅時候，幫手做翻個支撐。咁咧好多都市人咧都會好習慣做掌上壓一個運動嘅。咁啊，如果做得多，但係又唔去做翻個三頭肌嘅伸展咧，咁好容易咧就可能會發炎啦，影響我哋嘅穩定同埋有啲痛錯狀況。咁所以我哋要伸展分三頭肌嘅。好，咁我會伸展我右邊嘅三頭肌先。我面俾大家用唔知睇。咁樣雙腳站立啦，與肩同闊就可以啦。舉高我哋右手啦，曲我哋嘅手踭，將我嘅左手啦放喺手踭嘅位置，係啦。咁留意啦，我嘅右手啦，掌心咧唔好過我脊柱嘅中線喎，係啦。咁然之後左手咧 hold 咗手踭之後，少少力向下壓，推到我哋三頭肌有拉伸咧就可以啦。保持大概12至15秒，正常呼吸，4、3、2、1 ，OK 放鬆。好，我哋轉另一邊，舉高個左手，曲手踭，另一隻手咧擺喺手踭位。咁記住啦，連我哋個手腕咧都要放鬆嘅，千祈唔好拉緊。好，喺呢個位置正常呼吸12至15秒。4、3、2、1 ，OK 放鬆。好，第四個動作啦，我哋會介紹我哋比目魚肌。比目魚肌喺邊咧？咁就係我哋小腿位置。小腿位置咧，我哋嘅淺層肌肉咧會有腓腸肌，裏面咧係有一個再深層肌肉咧叫做比目魚肌嘅。咁比目魚肌咧最主要咧係幫助我哋行路啦，支撐我哋成個人啦。咁同埋咧就好似我哋第二個心臟咁樣，大概有70% 嘅血液咧會經我哋比目魚肌去流嘅。OK， 咁如果一樣啦，我哋少拉伸嘅話咧，咁就會令到我哋肌肉咧可能會有少少發炎啦、不良於行嘅情況㗎。咁所以咧我哋咧就會拉個比目魚肌。咁我哋咧會先伸展我哋嘅淺層肌肉腓腸肌，之後咧再轉少少動作拉我哋嘅深層肌肉就係比目魚肌嘅。咁我先做右邊，之後再做左邊。咁首先我哋揾個穩固嘅牆壁先啦。好，雙手靠住。咁咧，然之後咧將我右腳嘅腳掌咧放喺牆壁嘅位置，攞腳撐住。咁有機會啦，可能個角度咧係唔太好嘅，你可以攝個瑜伽磚方便自己。咁然之後咧，我哋兩個腳尖咧都指向個牆壁嘅位置，將我嘅左腳咧腳掌推高，係啦，將個身形挨前，係啦，先伸展我哋嘅腓腸肌 ，OK， 腓腸肌伸展咗啦，將我右腳腳踭屈膝，拉我哋比目魚肌 ，keep 喺呢個位置大概12至15秒，4、3、2、1 ，OK， 慢慢放鬆。好，轉另一邊，左腳腳掌放喺牆嘅位置，係啦，腳尖指向前面。好，將右腳腳掌推高，腳踭離地，拉我嘅腓腸肌。推到 tension 啦，將我嘅左腳膝頭哥屈膝，拉我嘅比目魚肌，拖喺度大概12至15秒。4、3、2、1 ，OK， 好，慢慢放鬆。好，最尾咧，我哋會伸展我哋嘅頭夾肌嘅。咁啊，因為我哋頸部肌肉咧比較脆弱，咁所以我哋會先練一練頸嘅。雙手捽一捽佢先，係啦。手掌有熱度嘅時候咧，我哋放喺我哋嘅頸嘅位置，敷一敷佢，敷暖佢，係啦。大概10至15秒啦。好，敷完之後啦，我哋咧會先調整我哋嘅頸部嘅。咁咧，好似後面咧有個枕頭咁樣瞓咗落去，到腳埋嘅姿勢，係啦。保持呢個姿勢，我哋會拉我哋嘅左邊頭夾肌先，係啦，向右轉大概35至40度，右手掌心放頭頂，眼咧我哋望住個手踭位置，跟住微微向下望 ，feel 到我哋有拉伸咧，就要 hold 喺度啦。一樣保持呢度，呼吸大概12至15秒。4、3、2、1，好，然之後咧落地唔使做嘢，隻手放翻下巴。幫助回正，對翻原位。好，轉另一邊。好，首先我哋調整我哋嘅頸部肌肉啦。好，然之後向另一邊望35至40度，手掌放頭頂，眼望手踭，向下望。一樣啦，我哋手掌唔好用力，個頭自然落去。feel 到呢度有 tension 感覺就可以 hold 喺度12至15秒。4、3、2、1 ，OK， 好。慢慢放鬆，回正翻原位。好，今日咧我哋5個嘅伸展肌肉咧就去到呢度啦。咁咧喺完結之前咧，我哋會做少少嘅緩和動作先嘅。好，咁咧我哋咧就會掂我哋兩隻腳嘅腳掌啦。好 ，ready， 1、2、3、4、2、3、4。好，動作咧唔使太快嘅，保持呼吸。3、4、
4、2、3，停。OK， 好放鬆。好，今日咧嘅5個伸展動作介紹就完成啦。咁我想問問各位同學啦，今日有冇人係受傷或者唔舒服，因為啱啱嘅伸展動作 ？OK， 十分之好。咁咧就都冇啦。咁今日咧嘅介紹就去到而家呢度。咁啊，希望下次再見啦，拜拜。